報警啊！冇啊！好多警察都報啊！黑鬼啊！黑鬼啊！打邊個黑鬼？打到水過河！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唔好飆走！報警啦！報警啦！唔好飆走！睇咩搞啊？係啊！呢度警察唔好啊！前面發生緊水貨客打示威市民，跟住水貨客就連中副都打中差佬，打到塊面，跟住差佬即刻出示委任證，即刻俾人拍咗。我喺度俾你嘅，我等嘅委任證啫，開槍啊！呢個柒頭，一棍啊！我頭，你講咩棍啊？掹槍打柒啲畜生，呢13億嘅畜生要抵打。跟住嗰個大陸嗰啲水貨客咧，僆仔嚟咗3個，一拳就打中個便衣差佬，跟住嗰個差佬即刻出示證話警察，即刻走啊！即刻俾人撻咗。唉。